YOHO Mall 持續將自然元素融入商場嘅室內室外，打造超過15萬尺嘅綠化空間，令顧客嚟到就好似走入一個都市森林咁。除咗靚之外，呢個綠化景觀可以幫手改善微氣候，降低城市嘅熱島效應。YOHO Mall 嘅植物設計同埋配置都係強調融入自然同埋打卡活動。一樓嘅法老花園，我哋 YOHO Mall 展覽花卉嘅主場地，我哋會因應唔同嘅季節去更換花卉，好似繡球花啦、鳳仙花啦同埋聖誕花等等嘅。其次就係我哋嘅露天餐飲區同埋 dog park， 咁環境以種植亞熱帶常綠植物為主，例如水玉、音香，佢哋既耐旱又常綠又好遮陰。我哋經常要喺商場營業時間做維護工作，最大嘅挑戰就係點樣做到無痕保養，即係喺唔打擾客人之餘，又要確保到植物得到妥善嘅照顧。而為咗保持商場打卡位嘅新鮮感，商場嘅植物要經常更換。不過呢種高頻率嘅移植對於植物嘅適應性要求好高，所以我哋喺挑選植物同埋苗圃補給方面都要做到非常之精準。管理團隊採取適地適種同埋預防性維修嘅策略，透過定期聘請專業樹藝師進行視覺樹木評估，嚴密監控樹木健康狀況，並且建立長期嘅數據，確保管理有系統同埋科學化。考慮到本港颱風季節嘅挑戰，我哋亦會預先進行結構加固同埋疏枝工程，令樹木生長更加穩固，減低公共安全嘅風險。